頭先我哋去探山口先生，而家就嚟揾山口太太啦。因為山口先生係種藍靛果嘅，而山口太太就係整雪糕。雪糕！哇，你邊度嚟㗎，芝麻？我聽到有雪糕食啊嘛。你又真係嚟得幾啱喎！好啦，我哋一齊就食雪糕 ，Go Go Go！ 耶！山口太太，こんにちは，いらっしゃいませ。就喺呢度啊！係啊係啊，呢度咧好多嘢食㗎，樣樣嘢咧都係由藍靛果做出嚟㗎喎。咁我可以叫咩啊？可以啊，你睇下想食啲乜嘢啦？我要一個 crepe 啦。哇！跟住我薄餅啊！仲有咧 smoothie。哇，好味啊！我想要咧雪糕啊！你識叫咩？我唔識啊，唔該你幫我手叫啊！じゃあ一つのアイスで。アイス。はい。山口太太，麻煩你轉多幾圈俾我得唔得啊？因為我都要食啊！哇！哇！佢咧有似咧藍莓啦，又有少少咧似呢一個提子啦，有少少喂，我掛住講，你解釋下先啦。佢喂！喂，你做咩你鼻哥啊污糟埋啊？我要食啊！你咪淨係食呢一個香蕉嘅咩？呢個我都要。我哋喺度食緊雪糕嘅時候，山口太太已經喺度整緊個薄餅啦。哇！淨係見到佢整已經覺得好好味啦。小鄰居，你想唔想食？加晒啲材料就可以包起佢。一陣間我要第一個食。冇你份啊！呢一個咧就係藍靛果薄餅啦，你睇下，哇！原來咧連啲皮咧都係用藍靛果做嘅喎，然後跟住咧有非常之美味嘅忌廉啦，咧上高咧個三粒你知唔知咩嚟㗎？藍靛果。冇錯，就係藍靛果，你咁肯定，等我試下先啦。完全係啱嘅。我俾你試。唔單止呢樣嘢，睇住唔好眨眼啦。噠！仲有呢一個啊，非常之美味嘅呢一個奶昔咧，都係用藍靛果做嘅。你哋講下，點解我冇份嘅？俾你試先啦。點啊？好唔好味啊？芝麻？好彩我有嚟啫，原來真係好好味嘅。係咧。哇！真係好好味啊！係啊。咦？喂，你哋睇下。做咩啊？有 Monster 喺後邊啊！嚇？邊度有 Monster 啊？嚇？冇啊！真係有咧。唔好理佢。見唔到。食嘢。我要去宅房啊！你去宅房做乜嘢啊？我去電視台，我要去電視台啊！好嘢，終於嚟到北海道電視台啦！點解咁開心啊？因為咧呢度有個朋友話會令到我咧喺日本出名嘅。係，咁點啊？咁我以後就唔使翻香港啦。你講緊邊個朋友啊？唔講俾你聽，入去揾佢。真係？你唔真係識人㗎？入去啦。こんにちは。Hello. Is this Hokkaido Broadcasting Company Limited? Ah, very good. Yeah. Where is the monkey? あなたでしょ？佢話緊你係隻馬騮啊 No. I'm talking about the monkey. Monkey. You know the monkey? 你係咪講緊嗰一隻啊 ？Yes。モンスケ。Monster，人哋個名叫 Monster 啊。Monster, my friend。你哋睇下，我個朋友 Monster 喺呢度幾紅，周圍都有佢嘅肖像㗎。咁究竟佢喺邊度啫？嘿，會唔會係呢度啊？大家靜啲啊，錄影緊啊！喂，似乎就冇啦。而家佢哋好似報導緊啲好嚴肅嘅題材喎，我哋唔好打攪佢哋啦。喺呢度咧，呢度有咁多隻 monster，究竟邊隻先至係真㗎？肯定係呢一隻。
呢一隻點會係呢一隻啊？因為呢隻會喐咯。會喐，我就見唔到佢喐啦。你哋睇下，喐都冇喐到啊！唔係咧，佢真係會喐啊！佢又喐啦！邊度有喐啊？唔係咧，佢真係有喐噶！嚇，唔單止喐啊，做乜嘢？佢仲唔見咗添啊！點會唔見咗？誒嚇，去咗邊啊？